你隻雞擺多隻鵝落去啊！一隻鵝一隻。唔係，佢乜？但是我這有咩？有咩我成兩隻你？邊隻？嗰隻雞係咪啊？邊隻啊？斬唔斬啊？斬唔斬啊？換隻40塊錢。係。啊，可以。換隻嗰個雞。呢輪我哋都好生意嘅。嗰時阿超人開咧大旺咗啲附近嗰啲。呢隻雞髀好。有。
5蚊好冇？阿姐，唔好切得啦。係咪雞啊？有啊。唔要雞啊？唔要雞啊？咁拆咗行啦。水。老板。一個先，我買一個菜雞飯。